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y 啊。今次帶大家去一個 X 位。嗱，如果知道呢個地方嘅人呢，咁就認得嘅就唔好講啦。如果唔認得嘅就自己估下啦。都幾撩楞同埋幾難去嘅，咁所以大家睇咗當去咗啦。我就純粹分享下我自己露營嘅開心事。不過你話好難去咩？又唔係，因為我知道露營嘅人呢都真係幾勁嘅。好 cam 㗎呢段路，但係有啲人係真係行到咯。Anyway， 真係好密嘅，好密啊！密過之前好多。勾住個背囊添啊！好彩我之前行開山，你睇下級級都膝頭哥咁高啊！你都唔好話唔難行，仲要有勾背囊啊，又勾住啲行山杖啊嗰啲咁。哇！頭先呢，全部啲草咧都係好密好密咁樣行，呢度算好少少啦。戒手戒腳㗎，全部都，不過都叫係一條路嚟嘅。呢啲咁嘅村林路，平時咧輕裝就好舒服嘅 ，OK 嘅，重裝就勾背囊咯 ，OK 啦，好玩。好玩。哇！今日天氣真係好好，有啲曬添，已經有熱嘅感覺。呢度有山稔啦，有白花有草啦，好靚啊！呢度好大自然啊，影俾你睇都唔知我喺邊啦，係咪？好靚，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喺邊不得個，懷着興奮的心情。可能呢就嚟春天，好靚啊！好多地方都好有好多花咁。唔係就嚟春天，春天行山呢係好多花仔，好開心啊！我先見到好多唔同嘅花仔，有好多白花油草啦，有啲有果子嘅啦，有啲有花仔嘅，好正。個昆蟲係蜻蜓啊！唔知影唔影到佢咧？紅色嘅你好靚啊！超紅卜卜啊！呢隻蜻蜓，哦，走咗咯！咦，仲咪得？走咗咯！超紅。好多人都會問啊，做乜鬼要行咁遠去露營？其實，中意大自然嘅人就唔會好介意行得遠。咁啱，我又可以輕裝少少，可以足夠應付得到我孭上山呢。我好多時都中意行遠少少嘅。不過嗰日呢真係幾熱嘅，你睇下個太陽，哇，超猛太陽，流啲汗啦，值得嘅。哎呀！哎！喂，好高級啊！高級啊！我頭先都係咁啊！應該就到啦啩，好熱啊！到啦，我已經見到端倪，nice， 唔影俾你哋睇，有冇？我今晚個景，nice。我好享受咧，親手自己起營呢份專注，聽住啲泥土啊、揼釘嘅聲音啦，跟住又聽住啲營柱嗰啲 click clack 聲啊，帳篷嗰啲 fifi 發發聲啊，一手一手自己去拉嗰條營繩去拉緊嘅時候咧，好正。
平時喺城市入邊咧，好多時我哋都好多嘢都控制唔到，但係上到山啦，呢個由我自己一手一腳踏出嚟嘅安全感咧，好實在，覺得係完完全全屬於自己嘅。野外露營就係咁噶啦，生活變得好簡單，簡單到咧係剩低我哋面前嘅呢幾米小小嘅地方，但係就變得係屬於我嘅，好踏實嘅。雖然好簡單，但係又好舒服喎。起營起到攰，抹一抹汗，又望下前面個景，你就會覺得乜嘢都值得噶啦。搞掂啦！退後一步睇下呢個屬於自己嘅空間先。哇，有山有樹木，仲有靚嘅日落。你會發現呢，其實大自然已經準備咗一個最好最好嘅環境俾你，只要你肯行上嚟就得啦，係咪？行得慢唔緊要㗎，最緊要係咩啊？我可以喺度玩一玩咯，正唔正咧？春天嘅日落啦，每一次睇啲顏色都唔一樣噶。我咧又唔識整嗰啲好嘅嘢食啊，但係每一次入到個山度，我最期待咧就係用眼睛去睇下呢啲風景，由淺嘅橙色就變到呢個深嘅橙色，哇！鬼影變幻球咁啊，好正！成個天咧都充滿彩霞，好似magic hour 係真係 magic hour 嘅時間。呢個係喺 Donkey 買嘅北海道牛肉，咁佢有140g 啦。咁如果你擺落微波爐就600顆，就1分鐘。咁我就係咁煮翻熱佢。咁而家未煮嘅，我打開個袋聞下都幾香。我就咁揾個 pan 轉翻熱佢就算。一陣試下。唔知喎，煮餸好叻，睇下我前面烹餸，色香味俱全係嘛？係咯，倒出嚟嘅啫嘛，大佬。煮好晒餸，梗係開翻罐正嘢去慰勞下自己啦。今晚好豐富啊！今晚我哋有脫水飯加脫水飯，仲有咖喱牛肉同埋呢個 Donkey 嘅唔知乜嘢牛肉。咁啊，食完個晚飯就梗係食零食啦。我咧好中意食呢隻韓國嘅雞泡魚乾，定係唔記得咗魷魚乾。用個 UCO 咧去烘翻熱佢咧，熱辣辣好好食嘅。有時會烘到佢脆卜卜，好正。跟住咧，今日仲有呢個入鏡先，呢個葡萄氣酒味薯片，唔知咩味咧？我對住好多燈嘅景，好靚啊！呢度我喺度笑，啱啱食咗一塊，好神奇！呢個葡萄氣酒味咧，好得意啊！係咩咧？葡萄氣酒味咯，甜甜地啦。佢寫明嘅喎，有啲好似冇添加酒精啊，冇添。你發現到啊？冇添加酒精，不過咧係點講好咧？佢有啲 fruit punch 嘅味，甜甜地嘅味。我隔離嗰個話有酒精味，我其實就唔太覺得嘅。好朋友坐下吹下水，食下零食，跟住咧就欣賞下呢度咁靚嘅夜景，跟住又行個圈，跟住就影下星星咁樣樣。
好快就過咗一晚。嗰晚都有星星㗎，我覺得幾好。不過我影出嚟好似唔係影到角啦。不過都花咗啲時間去影呢幾張靚相，因為真係超鍾意呢度，好正。I've got to reach you, I've got to see you, let the light shine down on me, when the day breaks, and the sky is changing colors, into something new, I wanna see it with you, sound of waves, I wanna see you.早晨大家好啊！呢個日出係咪好靚呢？充滿咗霧，好有仙境嘅日出，顏色又好靚，我自己都好鍾意。睇完日出就開始執嘢啦。呢個天時呢，夜晚就好凍，日頭呢一出陽光就好熱㗎，所以我通常都係食早餐之前啦，睇完日出之後，趁佢唔係好濕啦，咁我咪執咗嘢先咯。如果濕就曬一陣，我就通常都好快執咗嘢先，費事煩。太熱啦，如果唔係，其實當日晏晝咧，我睇過溫度計都成30幾度。雖然前一晚我係要開呢個羽絨睡袋瞓覺，不過真係好熱啊！啲天氣已經 ，Oh my god！ 我唔係特別中意黃色㗎，不過唔小心買啲嘢啦，嗱，食嘅飲嘅。同埋啲用品都係黃色，唔知點解呢？原來啲啤酒罐呢係要打直踩嘅，咁嗰啲角位呢先至唔會解爛個膠袋，方便我哋垃圾拎走嘛。太早起身啦，所以有啲肚餓。跟住晏晝啦，叫做都未到晏晝嘅中午啦，我哋食埋個通粉啊咁樣，跟住就執好晒自己啲嘢，滅埋啲垃圾走啦。今次嘅旅程呢，又興奮又開心，因為好靚嘅夜景，好滿足。今次呢個分享呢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 like、subscribe 同埋share 我呢個 channel 啦，最好就留言同我傾下偈，下次有咩再同大家傾啦。拜拜。